大家好，歡迎大家收聽第100集嘅異鄉90後啊！我係 PY，我係冇諗過已經做到100集嘅 Catherine 啊！我哋頂到100集。個節目咧個順序咧係有啲唔同嘅，即係喺度整理緊個順序嗰陣，仲話誒呢一集應該係第90幾集，點知係 PY 話唔係咯，呢一集係100集咯。最近上片時間咧有啲混亂啊，即係有時可能係啊，一個禮拜，有陣時有個半甚至2個禮拜，但大家唔好擔心，我哋仲喺度嘅。我哋今集都迎嚟嘉賓嘅，咁我哋呢一集咧就終於迎嚟一個真係住喺英國嘅朋友，我哋都曾經迎接過喺英國生活過同埋讀過書嘅 Yumi 啦，咁但係我哋其實從來未揾過真係喺英國生活嘅人咯。今次終於迎嚟呢一位嘉賓啦，我哋歡迎 Carrie。Hello，大家好，我係 Carrie，我都係90後，我喺香港出世、長大、讀書、做嘢，大概4年前咧就搬咗嚟英國度 London 住啦。咁我以前喺香港咧就從事 marketing 嘅，咁以前嘅 industry 咧多數都係 retail 啦、luxury 啦、fashion 啦。咁而我搬咗嚟英國之後咧，我都係做翻 marketing 嘅，咁但係個 industry 就突然間唔同咗啦，就變咗去做 finance 啦、banking 嘅 marketing。咁今次係啦，我上嚟呢個節目咧，其實 mainly 都係想分享下啊，如果你一個女仔喺 London 或者英國生活，有冇啲咩特別嘅趣事啊，或者工作上有冇啲咩特別咁樣嘅？啱啱一講咧，Carrie 已經講晒啲 key point。咁啱，我哋前嗰幾集就喺度講話，即係移民去外國啲小撇步咁啦，跟住又講下 marketing 啦。因為我同 Catherine 都係做 marketing 嘅 kind of。咁所以我哋有好多嘅 common language。我哋啱啱即係開始傾嗰時，我就會問啦，其實你哋個 podcast 個台主要嘅 target audience 係邊個啊？demographic 係點啊？咁所以我哋係有好升到嘅 marketing 嘅 mindset。其實搞咗咁耐咧，第一次咧有嘉賓問我哋嘅 target audience 究竟係咩地方或者咩人咯？翻補充翻少少啊，即係點解Carrie 會上咗節目咧？我哋之前喺度響 Flash 嗰度問有冇啲海外觀眾想上嚟分享下咧？Carrie 算係第一個，唔係第一個都第二個㗎啦，自薦上嚟喎，跟住之後仲勁多嘉賓，所以好開心 Carrie 今日可以做我哋第一個啊！因為我喺香港做咗可能都有10年 marketing 啦，跟住而家嚟到呢度做咗4年啦，可以有一個好直接可能工作上啊、文化上啊嘅一個分享，咁我覺得都會係一個幾得意嘅位可以 share 下俾大家聽。咁其實你都嚟咗好一段時間，用咗4年，啱啱可以話係分水嶺，可以嗯。分享下你 so far 有咩感覺咧？或者你而家已經去到一個心理上咩 stage 啊？我啱啱嚟英國嗰陣時咧，4年前左右啦，就嗰時係啱啱完 Covid 嘅。哦，係喎。咁所以咧，係啦，咁嗰陣時咧，我嚟到咧已經係即係英國就唔使再戴口罩啊，即係冇晒嗰啲防疫嘅任何嘢㗎啦呢一度。同埋嗰陣時咧，可能因為 Covid 咧，大家睇新聞可能都有留意到咧，歐洲啊、英國咧，其實嘅 crime rate 咧都低咗好多嘅，就係因為嗰段時間因為 Covid 啦。咁變相咧，我啱啱嚟嘅 London 咧，其實 compare 而家咧係安全好多嘅。咁但係即係隨住 Covid 完咗啦，跟住有唔同嘅世界事情發生啦，打仗啦咁樣咧，其實而家嘅 London 咧就已經我諗係變翻以前咁樣咧，crime rate 都會係一個 concern 啦，或者大家睇新聞成日見到啊搶電話啊，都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啦。呢個係一個我其中近嚟一個好大嘅感受啦。咁但係其實其他部分咧，就我覺得就差唔多嘅，即係譬如住屋啦，可能 grocery 啊，即係食啊，返工啊，就同我一開始嚟嗰陣時咧係差不多嘅。特別喎，因為我哋之前訪問咗咁多嘉賓，即係唔同地方咧，好多都係即係 Covid 前或者 Covid 途中，即係去咗外國咁咧，即係覺得好似啊一切越嚟越美好咁啊嘛。即係你個 case 變咗，會唔會係通關啊？即係乜都解放晒，跟住反而係向下咗咧個感覺。
係啊係啊，通常一年都會翻一兩次香港啦。咁有時同香港嘅朋友啊、屋企人傾偈嘅時候咧，都會特別即係提到呢樣嘢。可能近期嘅感受比較深啲啦。我就住喺倫敦啦，咁所以我就會特別關注多啲倫敦嘅 news 啦。咁但係有時成個英國嘅 news 如果佢真係一個好大嘅 breaking news 嘅話咧，其實我哋都會睇到。咁你就會變相發現，咦，佢好似越嚟越多唔同種類嘅 crime 啦。咁你就會開始發現，咦，呢度係已經冇我一開始嚟嗰陣時咁安全喎，咁樣。其中一個好 classic 嘅例子咧，就係喺 London 嘅即係 Central 啦。係你基本上喺 Tube 同埋喺條街度咧，都唔建議你拎住個電話撳咯，因為係好大機會會俾人搶。我早幾年見到好似有富配家俾人搶手機嘅新聞咯，我有見過。即係嗱，我翻到香港就會突然間覺得，咦，成件事就喂唔同晒咯，即刻感受到啊！你喺香港當然你可以撳電話，可以 WhatsApp 你屋企人或者揾路咁樣，但係如果喺依度咧，你企定一個位揾咗路咧，你揾完你就好收翻個電話，因為我喺 Chinatown 有目擊過人俾個賊用 e-scooter 咁或者你單車去搶你嘅電話咧，基本上你係冇仇報㗎，因為你只係見住佢好快速咁樣離開嘅啫。咁你有冇中過招咧？我冇嘅，我 touch wood，因為咧我嘅 commute 好簡單嘅，就係屋企翻工屋企。咁當然星期六嘅時候我都會出去 Central London，但我係好小心嘅。咁所以我就暫時 touch wood 啦。但係我有表姐嚟visit 過我啦，我姑媽嚟 visit 過我啦，佢哋兩個都俾人偷咗嘢嘅。無論我已經提咗佢幾多次，咁所以咧係危險嘅。我覺得而家即係要小心咯，呢啲嘢。多數俾人搶啲乜嘢㗎？係咪都係啲名貴嘅物品為主㗎？我覺得電話咧而家應該係最 popular 啦。第二樣嘢咧 tourist，因為我姑媽姑丈嚟咧就好明顯係一個 tourist 啦，咁所以佢哋係俾人搶銀包，因為佢哋有現金。無論我提咗佢幾時唔使啦，我哋有 credit card，英國唔係好多地方收現金㗎啦。咁但係佢哋都係老一批嘅人咧，佢哋都係要現金，咁所以佢哋就會俾人搶現金啦。另外，可能有時我哋睇到有啲 news 咧，就係你戴住嗰隻好靚嘅錶咧，會有人搶啊！即係真係掹住你隻手咁樣搶。但係我覺得呢個係比較少發生，因為太麻煩啦，嗰個賊嚟講。講到嚟呢度咧，其實我都可以 share 下嘅。我而家個 location 都係喺英國嘅，之前咧就搬咗英國嘅，係啦。我想講兩句啦，我都冇目擊過或者冇親身經歷過嘅，但我 feel 到 Carrie 話嗰啲 crime 咧就係、唔日咧，即係幾點都好咧，都有啲警車即係幾架咁樣，好似好趕急咁樣咧，喺個市中心嗰度飛嚟飛去。跟住有一次我見到就淨係唔知點解勁多警察圍住間鋪啦。咁我見佢應該差唔多清場嘅，但我又睇唔到咩事。但聽講啊，依區好多嗰啲唔知咩攞刀捅人嗰啲，但嗱我就未見過嘅，但我成日聽到警車響咯。我想問咧，即係 London 嘅罪案啦，同英國其他地方嘅罪案有啲咩分別㗎咧？我自己即係由我睇到啦，或者有時啊，可能我揾地方搬嘅時候，你總會做啲嗰個地方嘅 research 嘅時候咧，你就會發覺 London 嘅罪案率一定係 versus 其他地方一定高啲。咁第一，因為佢人口好集中，我諗成個 London 有1000萬人，仲要我覺得唔係淨係英國人，係五湖四海周圍世界各地嘅人都有啦。咁所以咧啲 crime rate 咧或者個種類咧就層出不同。而啱啱阿 PY 講嗰個捅人咧係好常見嘅，即係嗰啲人可能佢飲咗酒飲醉咗啊，定係因為唔同咩原因咧，佢有 mental issue 咁樣咧，佢都會有呢個捅人嘅危險發生咯。同埋周街有陣時啲公園咧，你知㗎啦，吸食緊呢一啲大麻，當然唔係周街都係嘅，但會有咯。大麻喺英國唔係合法㗎嘛？係你好難捉佢咯，即係你聞到有陣味，或者見到嗰個人喺度食，你報警啊，咁你個人嚟得啊，嗰個吸嗰個人都走鬼咗啦。無啦啦會見到有幾架好快，好似好趕急嘅警車啦，或者有時係救護車咧喺度風馳電掣咁樣。係啊，有急事㗎。係啦，而你係唔知嘅，但係成日都有嘅。講到好似好恐怖咁添。我哋個開場終於唔係即係充滿陽光，好正面喎。咁啊，講完居住啊、犯罪啊呢啲問題啊，我比較上都係講翻我哋萬變不離其中嘅就係食咯。英國係咪真係冇啖好食啊？我真係唔知啊。
但係我仲想知一樣嘢，就係傳說中咩英國或者係外國嘅華人菜係特別好食，呢樣係咪真㗎？因為我會去 China Town 度飲茶嘅，係咁 China Town 有一間酒樓咧，佢的確個點心咧係真係做得好出色嘅。而後尾我哋再探討，即係可能同嗰啲侍應熟咗咧，咁其實佢都係有提過佢嗰啲點心咧喺佢哋嗰個酒樓度整嘅，就唔係講係某啲工場度送嚟。你去呢間飲同嗰間飲咧，都係食同一個燒賣㗎。我前嗰排去咗個 food court 咧，即係香港或者亞洲啲 food court 俾你啲 feel 咪即係啲籠統嘢或者連鎖嘢噶嘛，即係你唔會覺得會有幾好食噶嘛。food court 食咗個燒味咧，因為燒鴨咧，哇超勁喎！竟然係超咁，勁喎！跟住望下佢廚房，全部都係啲華人嚟嘅，都有啲年紀噶啦。即係所以我突然之間就諗，其實好似英國 food court 咧，有同我哋嘅理解有啲唔同喎。即係佢係似係啲真係有料嘅鋪頭，但係可能冇錢俾租啩，即係開唔到間鋪咁啊，所以喺個 food court 嗰度生存咯，有種咁嘅感覺。搞到我有啲想食添，因為我早一排喺韓國先食燒味，係我覺得係勉強可以接受，即係唔係話嗰個唔好味，只不過係嗰個味就好似係喺我以前香港食嘅味，但係並不是特別標青，但係喺韓國就尚算可以接受。你哋講到咁，我真係想揾一次嚟英國食，加拿大都可以去嘅，睇下邊度機票平啲先咯。但係價錢點計啊？講起啱啱個 food court 咧，有時我哋呢度星期六日咧，通常會有啲 market 咁樣啦。而 market 咧通常佢會有啲賣嘢啦，跟住另外有啲咧就係食嘢嘅。我都試過曾經咧係有啲香港 style 嘅檔咁樣咧，佢都係整得好食嘅。咁所以我覺得係特別嘅呢一個位，都認同可能有某啲餐廳佢喺外國係可能好食啲啦。咁至於價錢咧，唔一定貴過香港啦。我唔知燒味飯喺 food court 嗰度係咩價錢啦。咁但係如果你去餐餐飲茶咁樣計啦，可能你兩個人咁大概40-50磅，但係可能係6個點心同埋可能一個即係炒粉麵飯咁樣咯。1對10咯，而家冇計啦，呢啲叫做外國嘅月光特別圓啊嘛，即係你喺英國裏面食外國嘅嘢，咁咪會特別貴咯，係咪咁講？香港你俾錢係俾個租，呢度個錢係俾緊個人工。係都可以咁樣講嘅，我覺得都好認同嗰句係物離鄉貴咯。你去咗第二度要食翻啲你鄉下嘅嘢，咁就會係貴啲啦。咁啱啱你講起加拿大咧，咁我又之前去過加拿大啦，溫哥華啦，咁我又認同佢嗰度嘅中菜或者係飲茶真係都係天花板嘅。第一，佢價錢同英國爭好遠啦，我諗近翻香港啲啦。尤其是我嗰時去 Richmond 啊，直情基本上係好似香港咁樣噶啦。咁佢嘅食物質素都係好食啦，好食過香港嘅某啲酒樓啦。咁所以加拿大係勁嘅呢部分。係啊，Catherine。係咯，我想去晒咁多個地方，想去晒咁多地方嚟個巡迴演出咯。係啊，每個地方 try 佢。已經有 friend 問我，點解你淨係擺香港場，你韓國又會擺，但係點解你唔嚟英國同加拿大？我邊有咁多親戚啊？講真，我都想去揾鋪咯。揾鋪，等我哋啲嘉賓數量夠咧，我哋就去團拜咁樣。團拜咁啊，係時候講下做嘢咯噃。啱啱有講到係marketing 係做 finance 嗰方面啦。咁我想問你而家呢一份工係做 local marketing 定係 global marketing 噶？而家呢份工咧就喺銀行咧就淨係做 local，即係淨係做英國嘅 marketing 嘅。local marketing，我自問嚟到韓國都係做 global marketing， 點解會揀咗呢一個方向嘅？一開始我嚟到揾工嘅時候咧，我就淨係諗住揾翻 marketing 嘅啫，即係我就冇望過其他嘅工種啦。咁啱咧，我第一份工咧就誤打誤撞咧入咗一間 finance 嘅公司。嗰陣時嗰份工咧就做 UK 加 international 嘅。
即係真係 global 都有做啦，同埋佢咪就喺英國有公司嘅，佢喺中東又有啦，跟住 Asian 又有啦，咁所以咧嗰陣時就開始涉獵咗 finance 咯，做咗1-2年之後咧，咁就嗱就覺得冇乜特別嘢想再學啊，冇乜升職機會啊，咁之後咧就唔打唔撞揾個第二份啦，咁而家就入咗嚟銀行，銀行咧咁啱我做呢個 business unit 咧，佢就淨係 target 英國呢一個地方。我都唔知係份工揀咗我，定係我揀咗英國呢個 market。我哋前幾集先啱啱講話點樣突圍而出啊嘛，咁啱就可以請到 Carrie 就係成功例子啊。係啊，做呢個 local marketing 咧，要做啲咩準備嘅？因為我自問都冇信心去做 local marketing 嘅咯。我覺得而家我嚟咗4年之後，可能 versus 我一開始嚟嗰時咧，嗰個睇法有啲唔同。首先咧，我覺得要做嗰個 local 嘅 market 咧，你要都熟佢哋嘅文化或者佢哋嗰啲溝通模式，即係有啲似你喺香港。如果你想 target 後生仔，你要識佢哋嗰啲潮語咁樣，即係簡單啲去解釋。當然你嚟英國，你好多嘢都未必熟悉啊。咁但係當你做咗幾年，同多咗可能英國嘅同事去溝通，你知道佢哋由細到大可能係睇啲咩節目多啊，有啲咩佢哋嘅 common language 啊，或者佢哋嘅marketing 嘅方式係中意點樣做嘅。譬如可以有個例子咧，就係佢哋有一種好獨特咧，我覺得英國嘅 marketing 方式咧，就係佢哋好中意用嘲諷呢一個方法去突圍而出嘅。如果大家之前有留意時事啦，我哋之前個 PM 咧，咁佢就冇得再做 PM 啦。咁之後咧，喺佢嗰個 PM 嘅 office 門口咧，就有一架車，而嗰架車咧就係 CV Library，即係我哋呢度其中一個揾工嘅 platform 啦。咁嗰個 ad 咧就係講緊你冇咗份工啦，就去 CV Library 啦，咁樣擺明咧就係諷刺緊 Rishi Sunak，你已經冇咗份工啦，揾過第二份工啦。咁呢隻 ad 咧，我覺得都係一個即係幾出名啦，同埋一個幾識嗰一下去 react 個時弊嘅一個方法咯。其實幾似香港嘅有啲位置，不過可能佢個 tone 有啲唔似嘅啫。即係香港，我哋之前都喺度話，大家都好尖酸刻薄去笑人咁。呢啲真係睇國情咯，因為如果呢一類諷刺類咧，喺韓國係絕對唔 buy 嘅咯。所以我都明白就係真係要睇地方文化，但係你要知道嗰把尺究竟去邊度咯。target audience 係一般消費者定係有咩特殊族群啊？因為你雖然講話用咗幾年時間去即係標下啲 profile 或者 experience， 但要同啲本地人去鬥又真係有啲難㗎喎。我而家銀行咧個 business unit 對嘅咧，其實就係公司客嚟嘅，即係我哋銀行咧就有分對普通即係一般 retail 客人啦，跟住公司客人啦，或者其他好有錢 investment bank、private bank 嘅客人啦。咁我咧就係對公司客人嘅，同埋我哋公司可能有一個好處定可能唔好處啦，就係我通常大家都會有 agency 去幫你 sell 個橋啦，即係如果你想 target 啲乜嘢，咁佢哋就會 suggest 一啲 idea 啊、content 啊、creative 俾你啦。咁當然就唔係我一個人決定我哋做呢樣做嗰樣啦，咁就成個 team 一齊去決定嘅。其實我嚟咗4年，但係未必好多 local experience 都可以俾到一啲意見佢哋。我諗真係要 make sure 我之前學落嚟嘅 transferable skills 係可以 work 到喺呢度。譬如有啲嘢係好 universal 嘅，就係你點樣 comment agency 俾你嗰個 official 啦，究竟係貼唔貼到個 campaign 呢啲嘢咧？就無論你係做香港 market 定係英國 market， 其實你係都可以有你嘅 input 嘅。To B 可能又好啲嘅，即係唔會要你諗啱啱嗰啲 CV library 嗰啲咁嘅落地橋，嗰啲就真係稍微再難啲啊！即要求可能真係會輸俾啲 local 咯，可以咁講。有冇試過做過一啲嘅橋？你最尾原來係 local 係 get 唔到㗎？我做銀行嘛，銀行咧呢度嘅金管局咧，佢哋係有好多嘅 restriction 啊，包你個廣告可以做啲乜，唔可以做啲乜啦。咁我可以講嘅咧，就係我覺得咧，我哋做親嘅廣告咧，其實啲客咧都係 get 唔到嘅，因為佢只係 get 到你個 brand 嘅啫，佢係唔會 get 到你想講個 message 嘅。
我哋唯一成日做嘅嘢咧，就係個 awareness。總之有客佢想揾銀行去借錢，佢諗起我哋已經夠啦。放大自己嗰個優點啊，awareness 嗰啲，咁 get 唔 get 到都唔係一個 point 係嘛？喺英國咁樣啦，譬如想揾銀行去借錢，其實都係嗰幾間嘅啫。但係我點樣可以令到佢想揾我？我諗呢個係個重點。啱啱講完橋呢一樣嘢啦，咁我哋講翻啲大家都通啲嘅嘢先啦，就係同事呢樣嘢。我好似好多人咧會話喺英國生活咧要習慣要 small talk 啦，但係阿 Carrie 似乎係一個好 E 嘅人，我覺得呢一個唔係好考起嚟噶啦，係嘛？好多謝你咁睇得起我先，頭先係我都的確係一個 E 人嚟嘅。咁但係 small talk 咧係真係好重要，我覺得喺英國嘅職場上邊，如果有聽眾佢都係英國工作嘅話咧，我諗佢哋都會好有認同感咧。就係你星期一返公司之前咧，你就好諗好，如果人哋問你個 weekend 過成點咧，咁你就要諗定一個答案啦，因為你係要答10次嘅。如果你有機會星期一、二去見到10個同事啦。到星期四、五嗰陣時咧，你就要諗定，如果有人問你呢個 weekend 有咩 plan 嘅話咧，咁你又要諗定個答案去答佢哋啦。另外每一日一定好多 how are you 啦，咁所以 small talk 係一個好需要 manage 嘅 skills。同埋我哋有時有啲 after work 嘅 drink 啫，咁你有時同你自己條 team，譬如我就 marketing team 啦，但係有時咧可能你係有埋 wider team 一齊咧。咁你就無啦啦會撞到一個陌生人，但係佢係同事嚟嘅，其實你係唔識佢嘅。之後你就要開始揾啲話題去同佢傾。其實呢啲係一啲 networking 嚟嘅。咁但係仲要係講英文，即係你話中文，咁我都覺得可能都會易啲咁樣。咁但係你又仲要諗英文嘅時候咧，就比較要 manage 嘅。I 人地獄咯，E 人係啊真係冇乜問題嘅，都係照吹嘅啫。唔少 Carrie 嗰啲例子就係話，明明已經答完啦，點解仲要繼續答啊？好似係呢啲。係啊，係㗎，係㗎，佢哋真係好着重呢個 small talk，因為我有時同我嘅 line manager 有啲weekly meeting 就得我同佢嘅啫，係咁諗住係講下啲公司嘅嘢啦，咁但係佢本身好 talkative 嘅位，咁所以係有時真係用咗可能3、4個字都係講埋啲無謂嘢，多過真係工作上嘅嘢咁樣咯。嗯，最近易講啲啦，即係好熱啊 heat wave 啊，你屋企有冇冷氣啊？冇錯，呢個係基本上每一個會我入去第一個 topic 就係講你點啊，而家咁熱 OK 嘛嘅一個指令動作嚟㗎啦。好似話天氣係最容易講噶嘛，如果要展開 small talk。係啊，冇錯。而其實英國人自己佢哋都好中意講天氣咯，即係有時開會有啲好頭嗰1-2分鐘尷尬等齊人咧，咁又費事喺度 dead air 啊嘛，咁啲人就會開始講下，哇好熱喎今日，咦嚟緊 weekend 好天喎，佢哋自己都真係好中意講天氣嘅，咁所以呢個係真嘅。我記得日本都係咯，次次都係話今個禮拜落線上日文堂，老師成日都話今個禮拜天氣如何，直接已經係講緊天氣，個個禮拜都係咁。我有陣時我搭 lift 見到同事，我都係講天氣嘅啫。喺我個袋度收埋咗5至6個呢個 small talk 嘅小題目，咁一有啲咩事咧，我就攞嗰啲出嚟 back up 下，咁就唔使喺度 dead air，唔知同佢講咩。即係你知有啲係好 common 又唔會 offensive 又唔太 private 嗰啲題目咧，譬如你有咩嚟緊去旅行嘅 plan 啊，你中唔中意食邊個國家嘅菜式啊嗰啲咧，就係最好嘅 small talk topic 嚟。如果講起香港或者係啲比較亞洲啲嘅嘢嘅時候咧，會唔會需要講好多先聽得明或者聽唔明㗎？我公司啲同事嚟計啦，我覺得佢哋都有一個唔錯嘅 international exposure，所以咧，我覺得佢哋都明嘅。但係睇下去到幾 specific 咯，即係 once 佢哋知道我係嚟自香港嘅話咧，咁有時解釋少少唔太 sensitive 嘅嘢啊，或者一啲好 generic 嘅嘢咧，佢哋都好容易 get 到嘅。我自己經驗啦，就喺韓國咧，同人哋傾啲香港嘢咧，我真係覺得我需要花好多嘅口水咯。即係 even 我個同事其實係台灣人，以為近近地，點知原來佢有啲嘢原來係完全唔 get 噶咯。
係最尾都係會拎翻啲比較 local 啲，即係韓國啲嘅話題啊嘛。都會避免講嘅，即係除非嗰個人係咁問咯。但係我都幾避忌佢係咁問，又煩，要講到好似好深入。你唔知佢係咪純粹係客套問多幾句？我喺台灣嗰陣時成日都話咩香港係咪都係咁㗎嗰啲咧？即係呢個其實係最差嘅。即係你 expect 我真係比較啊，定係點咧？咁好明顯當然唔係 expect 比較啦。即係又要喺度老吹，但又唔可以貶低人哋，抬高香港咁啊！所以最驚就係答呢啲嘅。我諗佢只係想拋翻個波俾你講多兩句啫，佢驚你接唔到個波。仲衰喎，呢個波仲難接，唔係講笑。Carrie 接唔接到㗎呢啲波？多數如果你講起呢一個位咧，譬如有時我哋真係去飲嘢，即係多啲時間去同啲同事傾偈啦。咁有時我都會諗下，究竟你係禮貌上問下我啊，香港做嘢係咪都係咁㗎？譬如嗰啲係咪都係咁㗎嗰啲問題咧？咁我就會諗下，你係禮貌上問我，定係其實你真係想知啦？咁亦都 depends 我同嗰個同事其實本身係熟唔熟嘅，可能有啲 work close 啲，咁我哋就熟啲啦。咁我都會嘗試去解釋俾佢聽嘅。而其中一個我解釋得最多嘅咧，就係香港同埋中國嘅分別，中文字啦，同 China 同唔同啦，跟住我哋 spoken language 係點樣啦，咁我就成日會解釋呢啲嘢啦，跟住解釋深入啲嘅，我都會嘗試去解釋俾你哋聽啦。咁有啲咧，佢哋就聽得明嘅，有啲咧，我就會見佢都係禮貌上問下咧，咁就簡單啲講係啊，我哋寫繁體中文，佢就寫simplify Chinese 嘅，我聽得明佢講乜，佢聽唔明我講乜嘅，即係簡單啲解釋俾你聽。但係佢哋有時都會問多啲嘢咯，尤其是係食嘢方面啊、帶子啊，問啲問題好得意嘅。係應該係英國，所以就會有多啲問題咯。好近身啲亞洲嘅時候，佢哋多數關心嘅嘢可能係另一啲，即係譬如話咩睇劇啊，或者食嘢呢一類，再細分啲咯。Western 同埋 Asian culture 上嘅分別好大啦，咁所以佢哋有時都會想理解多啲。譬如有時我喺 office 用筷子食飯咁樣啦，甚至有時都會引起咗某同事嘅注意。跟住我仲記得有一次我哋去攞咗堆筷子翻嚟，我喺度教佢哋用筷子。你翻香港嘅時候，你帶手信，你會帶啲乜嘢啊？呢個都係一個非常之得意嘅問題。首先咧，英國嘅文化、公眾文化上面咧，就係唔興買手信嘅。咁但係自己嘅即係可能 close friend，佢哋係英國人嚟嘅。咁當然我係買啲香港嘅特產啲，即係食得啲嘅，又未至於去到帶個蛋撻翻嚟嘅。但可能帶啲蛋卷啊，即真係寫住 Made in Hong Kong 嘅嘢翻去俾我嘅英國朋友仔食咁樣咯。我記得好似唔知喺邊度睇咯，可能 most likely 都係 fresh 噶啦。有啲人話唔知買咗啲亞洲手信，唔一定係香港嘅，跟住翻到英國俾啲朋友或者俾啲同事咧，唔知係咪太 culture shock 咧，好似唔太受歡迎，冇人理。都會有呢個可能性嘅，同埋我哋呢度有個比較重要嘅位咧，就係嗰個 food allergy，即係你帶任何你嘅嘢食咧，你就要喺隔離附上一個 list 咧，就係有可能引致食物敏感嘅 list。咁呢樣嘢咧，你知我哋 Asian 嘅食物個標籤未必有做得咁仔細噶嘛，咁所以呢個都係要小心。當然我已經知識晒我成 team 嘅同事邊個唔食得蛋，邊個嗰個唔食得奶，呢個係 vegan，嗰個 vegetarian。咁但係我以防小心啲咧，我都係少嘅。唔同地方買嘢埋單或者即係落 order 咧，都要先學幾句嘢啊嘛。即係以前我哋成日節目都有講話，去韓國就問你使唔使咩現金收據，又唔知佢噏乜噶嘛。係啊係啊係啊。台灣咧就問有冇載具啦，英國咧就係你買嘢食或者點餐嘅時候就有冇 allergy 啦。咁你知可能有唔同人唔同 accent 咧，有陣時聽唔明佢噏乜。總之嗰句應該大概都係有冇食物敏感咁樣咯。我哋真係唔係太 care 呢個敏感嘅問題咯，特別係長輩咧，佢哋會覺得你敏感係你冇食過咯，或者你偏食咯，係咯，幾 interesting 嘅題目嚟嘅。我想講食物敏感呢樣嘢咧，我覺得喺英國同歐洲咧係英國 care 嘅啫。去歐洲旅行咧係從來都冇人問你有冇 food allergy 嘅，即係譬如我去意大利、法國、德國，基本上你噏得出西班牙嗰堆國家咧，佢哋都係宣所有人係冇食物敏感嘅。而我覺得呢樣係一樣個好 specific 嘅嘢嚟嘅。去啲咩超市買啲咩奶或者啲咩奶製品咧，
我哋平時話咩嗰啲乳糖不耐症嗰啲冇乳糖嘅嗰啲奶或者嗰啲產品係好少噶嘛，我哋平時即係喺亞洲可能去啲好高級嗰啲地方先會擺一兩個出嚟，但係佢哋基本上超市一定有一辣，即係嗰啲奶係特殊嘅咁樣樣，所以對於食物我真係幾齊全喎。冇錯，佢都係照顧得好好嘅。同埋啱啱你講到 accent 嗰方面咧，我覺得我如果喺倫敦生活咧，倫敦嘅 accent 我覺得算係容易 catch up 嘅。咁但係畢竟我有時有啲同事咧，佢哋喺 Scotland 啦，或者係北部啲嘅英國嘅話咧，尤其是 Scottish 咧，佢嘅 accent 係真係好重好重啊！基本上我要好專心，好專心，我先至 pick up 得到佢講緊啲咩。同埋有時如果我真係做嘢上我真係聽唔到咧，咁我都係好冇辦法地要請佢 repeat 多一次。咁啊，Catherine，你又聽唔聽得明韓國啲方言咧？略都聽得明嘅，除咗濟州島咯，濟州島完全另一種語言嚟噶嘛。講真，有啲 wordings 唔同，同埋釜山嚟講，我唔知點解大家都會話釜山啲 accent 好重，但係我可能對耳咧係識得自動翻譯啦，所以我又感受唔到佢嗰個 accent 重，反而係喺綜藝上面咧會睇到佢哋好強調釜山嘅 accent 咯。即係去到啲大啲嘅地方咧，就有方言或者啲唔同發音嗰啲問題咯。好耐之前訪問喺日本工作嘅嘉賓，佢都話即係關西、關東講嘢又唔同，所以香港嚟講，我哋都冇話即係住沙田同住中環個廣東話咁細，反而我真係睇棒球陣有睇到有一個選手，佢係出名，佢係啲方言係好嚴重嗰啲人嚟嘅，佢嚴重到我深信就第日引退之後咧，佢一定係上唔到電視做旁述嗰種咁嚴重咯。我係第一次見到有 YouTube 咧，佢講嘢嘅時候係要加字幕噶，即係佢自己段方言一句，下面就寫翻句手語話出嚟咯。有條片係唔知議會定唔知邊度咧，應該有個類似係 Scottish 發音嘅人講完之後，其他議員淨係啲政客聽唔明，要佢再講多次之類嘅。係有會發生嘅，即係我都試過喺可能做嘢啦，咁大家開會咧，即係 even 有時英國人佢都未必 pick up 到某啲 accent，咁所以我都覺得OK 都唔係我嘅問題啫，咁佢都聽唔到啦。所以大家又唔使咁執着個 accent 嘅，即係大家都有機會聽唔明。係啊，冇錯。講起 accent 呢樣嘢，你自己講英文嘅時候咧，有冇話覺得好想自己英文好似本地人咁啊？我覺得呢個都同我哋成長背景有關啦。咁我哋香港學嘅英文，即係除非你 international school，咁睇下你邊一間啦。咁你可能 pick up 到唔同 accent 啦。但係你嚟咗倫敦耐咗之後咧，其實你久而久之，你係會 pick up 咗你喺住嗰個地方嘅 accent。譬如如果你住 Scotland，你就可能會 pick up 到 Scotland 嘅 accent 啦。因為我細路咧就喺加拿大嘅。咁有一次我哋即係 visit，所以我就去過加拿大 Richmond 嗰個飲茶啦。咁你去到嗰度咧，你自然即係英國，我哋好着重個 T 音，而可能美加好着重 R 嗰個音啦。你耐咗咧，你就會自動 pick up 咗你喺嗰度住嘅 accent。即係而家咧，我同我細路咧就會有一個好大嘅分野，佢就會係好多 R 嘅 accent，而我咧就偏向英國多啲嘅 accent，因為你始終 input 得多，咁你就 output 得啦。我諗可能英文嚟講，我哋係由細到大學咧，即係就算冇嗰啲咩 Conglish 啊，或者香港發音嘅話，稍微都可能會似翻英國，或者如果你係學開美國嘅，咁你可能就係美國嗰種嘅 accent 啦。因為啱啱之所以咁問，就係因為韓國啦，或者係以前PY 生活過嘅台灣都好咧，其實你會聽得出你唔係本地人咯。即係你如果係遇到呢啲情況咧，會唔會有人因為你講嘢唔似本地人，好似有一種隔閡㗎喺英國？我覺得嗱，首先如果佢見到我個樣咧，咁譬如我哋有時video meeting，咁佢見到我個樣，首先佢已經知道我唔係啦。咁而佢聽我嘅英文咧，佢就應該都會一定會知道我唔係即係英國出世、英國長大啦。我覺得做嘢上咧就冇嘅，因為喺英國做嘢，我覺得佢哋好多時都講咩 inclusive 啊咁樣。咁但係至於你話正常日常，你可能出街啊買嘢嘅 interaction 咧，我覺得都 OK 嘅，即係未必會因為你講 as long as 大家 understand 大家講緊乜嘢，
咁係 OK 嘅。如果聽唔明佢講乜，咁咪請佢講多次。尤其是有時你講電話咧，咁對方佢有 accent，再加佢講得好快咧，咁有時我真係未必 catch 得到，咁咪叫你講多次啊。歧視嗰啲即係你美國啊，好多地方都一定有嘅，即係睇下你中唔中咁解，遇唔遇到咁解。咁當然最好梗係遇唔到啦。因為工作上佢哋就算佢有呢個想法，佢都唔會表達出嚟啦。因為你係一個 professional environment 嘛。咁但係如果你私底下嘅，就好似 P.Y. 講咁樣咯，你係有冇機會遇到嘅啫。咁如果遇到就你唔好彩咯。喺日常生活係大概遇到啲咩 case 咧？例如可能係你星期五六日去完夜街翻屋企啦，咁你知啦，一夜咗咧，啲人又飲醉咗啊，可能又吸食咗唔同大麻啊，咁樣之後咧，咁可能佢哋嘅情緒唔穩定咧，就會講出一啲咧令你覺得好驚訝嘅嘢啦。即係譬如可能歧視嘅事情就會發生咯。但係正常嚟講咧，我覺得倫敦咧，尤其是因為佢本身都好多種族嘅，咁我覺得大概咧。啲人都習慣咗啦，同埋佢哋會覺得自己都係 educated 嘅人啊嘛，咁所以佢哋都正常情況下咧，唔會做出啲好奇怪嘅事嘅。啱啱又講到好多種族歧視啊，又講到人身安全，但係其實你自己喺生活咗喺一個地方咁耐，最尾都唔係話真係一日到黑戰戰兢兢都，你都係好算係心安理得，可唔可以咁講？去住喺呢個地方生活㗎，係咪啊？算係嘅。但係我自己會覺得 compare 香港咧，我嗰個防備準備我會做得好啲嘅。譬如喺香港，可能好細個啊，18、19歲、20零歲咧，已經會去夜街啊，同朋友去通宵啊玩啊，翻屋企咧，你都基本上覺得你任何地方都好安全嘅。我自己咁樣諗啊。但係如果喺依度，我真係要明知我嗰日係會出得夜翻屋企嘅話咧，我真係會帶定少少保護自己嘅嘢咯。譬如買咗嚿嘢咧，就係你一掹嘅話咧，就會嗶嗶嗶嗶好大聲啊！咁即係 make sure 你有少少呢啲嘢咯，因為始終即係你一個女仔，咁要保護自己先咯。我聽講就 New York 會再嚴重少少，因為我之前都有 friend 響 New York 即係住過10幾年咁，佢一個比對咁樣講啦。畢竟美國仲有槍呢樣嘢啊，都係話即係比較大都會城市啲嘅時候就會有呢啲咁嘅危險咯。認同。啱啱就講到各種嘅生活點滴啦，咁你回顧翻4年前嘅自己，有冇啲咩說話想同當時嘅自己講？如果有啲位我當初嚟嗰陣時，可能可以再做得好啲嘅，可能係都係揾工上邊咯。我當初覺得我自己一路堅持做翻 marketing，我覺得呢樣嘢係啱嘅。我明白可能好多唔同行業嘅人嚟到英國或者去到唔同世界各地咧，佢未必咁容易去揾翻佢原本做緊嘅工作，咁變相可能佢要轉咗唔同嘅航道去做其他嘢先咁樣啦。想同自己講就係當初我覺得咁樣去堅持係啱嘅。呢個我都想同我自己講。P.Y. 會唔會都係想講你當初嘅決定啱，同當時嘅自己講？我好少會 regret 自己嘅決定，所以我 most likely 都會講一樣嘅嘢咯。O.K. 係啊，總有啲人即係準備嚟英國啦，雖然同以前比就少好多。咁對於而家準備嚟英國生活又好，留學都好，咁你都啱啱講到當時如果準備得好啲嘅話，可能會好啲。咁你對於而家準備嚟英國嘅朋友有冇啲咩想講咧？我覺得分開可能2個方面啦。第一個方面，我諗可能香港嘅朋友仔啦，無論你咩 age 都好啦，可能大家會比較 concern 就係英文啦，即係覺得哎呀我英文唔得啊，我講唔到㗎咁樣。但係其實唔係你想象中咁困難，只要可能你踏出咗真係第一步咧，其實係會比你想象中容易去同對方溝通到啊，因為佢哋係唔會介意 accent 啦，佢唔會介意你 grammar 啱唔啱啦，因為我好多時講咧都係錯嘅，但係佢哋都係會 get 到你講咩。你可以大概幻想下一個香港人同馬來西亞人傾偈，我哋講落雨，佢講落水，我哋講返學，佢講書堂咁樣啦。大家都係會大概明白，你亦都唔會糾正佢係講學校啊，唔係書堂啊咁樣，大家都會溝通到嘅。所以英文呢個位咧係唔需要太擔心啦。
而另外一個位咧，大家最 concern 嘅咧，就係應該係揾工作啦。我覺得揾工作咧，如果你而家已經準備嚟嘅話咧，而你又好想快啲去 pick up 到啊，嚟到盡快有工作咧，其實你喺香港嘅時候已經可以做定 preparation 啦，因為你會 access 到呢一邊嘅工作網站噶嘛。另外可能真係 study 多啲，究竟呢度嘅人揾工嘅成功例子，其實佢 go through 咗啲乜嘢啦？譬如佢 CV 會點樣寫啊，interview 會點樣準備啊，background check 啊，攞好晒你香港所有嘅工作證明。咁你嚟到呢度咧，你過 background check 咧就會方便好多嘅。係所有即係講緊由你第一份工，你有能力揾得到嘅話，你都要 keep 晒所有嗰啲 reference 咯。今日我真係聽到好多嘢。雖然我哋前面嘅嘉賓，我哋都有啲係啲專題式咁，即係可能佢有 focus 喺某啲地方咁。呢一個真係有好多地方都有涉獵到嘅，因為 Carrie 一開始佢真係好雀躍咁，佢想分享呢樣，想分享嗰樣。我哋嗰陣時都喺度諗，究竟夠唔夠時間講晒咁多嘢？咁都好好彩，今集咧幾乎都應該包攬晒咁多地方啦。咁如果 Carrie 仲有嘢想講，我哋下次再請你上嚟，好唔好？好啊，可以啊，因為我覺得工作上都應該仲有其他趣事可以分享下，應該得你哋意。好啊，我哋要再等下次，可能等年尾啦，或者係等有啲特輯嘅時候，我哋再請阿 Carrie 上嚟傾多啲有關佢工作上或者生活上都應該有啲趣事講下嘅。咁我哋今集多謝晒 Carrie 上嚟。Thank you，今集時間差唔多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拜拜。